今日是几多月几多号啊？是20好搞定。今天是2024年9月14号。这里是哪里啊 ,BB? 海濱長廊。是啊，我們是想著來尋找大月亮的 BB。是啊，但是呢不知道月亮在哪裡呢，我們都帶了個燈籠來了，是不是？Hello， 好 ，BB 喺度玩灯笼，喺度行啊。BB 咧上年就夜缤纷，今年咧就唔使夜缤纷啦，系咪？我哋过去嗰边啦。好。佢嗰嚿吊住嗰嚿勾啊，可以唔使你啊袋住佢，不過可以令佢短啲嘅。咁我哋翻去啦 ，B B， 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，拜拜！2024中秋節我哋嚟咗觀塘海濱，有好多表演睇啊！如果再有月亮，我哋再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 ，B B 都有啲攰啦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